今日係新嘅一日，無論你做咗乜嘢，主會寬恕你。神想先改變你嘅心，才改變你嘅處境。我相信神會賜下平安，透過你帶俾呢個傷痛嘅世界。各位權力時間嘅觀眾早晨，我都希望咧，今日我哋嘅節目包括咗我哋嘅讚美、敬拜、詩歌同埋 Bobby Schuller 牧師嘅講道分享，都能夠成為到你嘅祝福，影響到你嘅生命。感謝神。各位朋友早晨，歡迎收睇權能時間，同埋多謝你對我哋嘅支持。喺聖經約翰福音第14章21節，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今日施惠柏牧師嘅信息係神會回報佢忠心嘅僕人。今日施惠柏牧師俾我哋好重要嘅教導，我哋對神嘅忠心係嚟自聆聽，我哋需要聆聽神，以致我哋知道佢想我哋做啲乜嘢。我哋需要聆聽，我哋需要聖靈嘅帶領，我哋需要謙卑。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對神忠心嘅意思係去做神想我哋做嘅事，唔理有幾艱難。當我哋完成神嘅呼召，當我哋對佢忠心，神就會賞賜我哋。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我哋嘅節目係雙語廣播，除咗英文原聲之外，如果你嘅電視機係有麗音設備，你就可以選擇收睇權能時間，以英文原聲或者係廣東話配音。係耶和華所定嘅日子，我哋在其中要高興歡喜。早晨啊，如你所見，我唔係委拍，我哋睇起嚟真係好似。大家好，歡迎嚟到青少年主領，係牧人園林教會嘅，我係艾瑪，我係紀亞梅啊，我係莎拉，我哋係今日嘅主持人。今日好特別，因為我哋青少年事工有機會帶領大家敬拜，我哋非常感謝教會家人，佢哋相信下一代，給予我哋空間去成長、服侍同分享信仰。今年嘅青年事工已經有好多令人振奮嘅事，今日我哋期盼同大家一齊慶祝。敬拜開始之前，等我哋一齊禱告。主，感謝你賜我哋呢個早晨，同帶領大家喺基督裏成為一家人。我哋為在座每一位禱告，你嘅聖靈真實又大有能力，同佢哋相遇。祝福今日嘅崇拜，帶領嘅學生同今日嘅信息。願我哋所做嘅一切都榮耀你，同埋激勵我哋與你更親近。奉耶穌聖名祈求，阿門。請你轉聲同身邊人講，神愛你，我亦都愛你。Good morning, church family. We're going to lift up a shout of praise to the Lord this morning. We're going to rejoice together with one voice. Let's sing this out to Him this morning. Rejoice. Rejoice, rejoice, let everything that has breath
was a wretch. I remember who I was. I was lost, I was blind, I was running out of time. Sin separated, the breach was far too wide. But from the far side of the chasm, you held me in your side. So you made a way across the great divide, left behind heaven's throne to build it here inside. And there at the cross, you paid the debt I owed, broke my chains, freed my soul. For the first time I had hope. Thank you, Jesus, for the blood applied. Thank you, Jesus, it has washed me white. Thank you, Jesus, you have saved my life, brought me from the darkness into glorious light. You took my place, laid inside my tomb of sin. You were buried for 3 days, but then you walked right out again. And now death has no sting, and life has no end. For I have been transformed by the blood of the Lamb. Thank you, Jesus, for the blood applied. Thank you, Jesus, it has washed me white. And thank you, Jesus, you have saved my life, brought me from the darkness into glorious light. There is nothing stronger than the wonder-working power of the blood that calls us sons and daughters. We are ransomed by our Father through the There is nothing stronger than the wonder-working power of the that calls us sons and daughters. We are ransomed by our Father through the Thank you, Jesus, for the blood applied. Thank you, Jesus, it has washed me white. And thank you, Jesus, you have saved my life, brought me from the darkness into glorious light.今日我想抽時間，為好重要嘅事禱告，就係、下一代。我哋成日忘記，下一代以基督為中心，咁意味住世世代代都以基督為中心，咁意味住會有好多好多人，世界可以被改變。當人對神充滿熱情，所以為此禱告好重要啊！事實上，
詩篇78篇4至7節講：我們不要向子孫隱瞞這些事，而要將耶和華的美德和他的能力，並他所行的奇事述說給後代聽，好讓他們仰望神，不忘記神的作為，惟遵守他的命令。哇！呢啲係喺聖經裏面嘅，神要我哋做嘅就係不斷咁教導，不斷咁為我哋嘅下一代禱告。所以咁就係點解我今日想借呢一個機會禱告，同我一齊禱告啊！好，請大家耷低頭一齊禱告。主，非常感謝你神，你真係奇妙嘅主同救主。感謝主，你創造咗一代人，佢哋心中懷抱住服侍你嘅夢想，我祈求你為佢哋開門去服侍你。主，你幫助人，幫助呢一代去認識你。主，讓佢哋對你火熱。主，讓呢一代經歷復興。主啊，求你幫助佢哋成就你呼召佢哋去做嘅。主啊，讓佢哋充滿聖靈嘅能力，充滿對你嘅愛。願佢哋嘅子女同佢哋子女嘅後代都愛你，服侍你，神啊！所以我哋而家就為佢哋禱告。主啊，你好到無比嘅神，我哋愛你神，奉你嘅大能聖名祈求，阿門。多謝教會嘅家人啊！There's a peace I've come to know, though my heart and flesh may fail. There's an anchor for my soul. I can say it is well. Jesus has overcome, and the grave is overwhelmed. The victory is won. He is risen from the dead, and I will rise when He calls my name. No more sorrow, no more pain. I will rise on eagle's wings before my God, fall on my knees and rise. I will rise. There's a day that's drawing near, when this darkness breaks to light, and the shadows disappear, and my faith shall be my eyes. Jesus has overcome, and the grave is overwhelmed.
啦，請同我一齊站立。今日我哋會宣讀新經文，同埋跟住落嚟嘅幾個星期去增長我哋嘅信心。你哋幾多人知道信心並唔係嚟自禱告或者敬拜啊？信心係嚟自聆聽，聆聽神嘅話語。我哋需要更多嘅經文，我哋要大聲誦讀。所以我將約翰福音呢兩節經文放喺一齊，實在係好好嘅提醒嚟嘅。請咁樣張開你嘅手，我哋一齊誦讀約翰福音14章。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我所做的工作，信我的人也要做，並且要做得比這些更大，因為我到父那裏去。你們奉我的名，無論求什麼，我必成全，為了使父因兒子得榮耀。你們若奉我的名向我求什麼，我必成全。你們若愛我，就會遵守我的命令。我要求父，父就賜給你們另外一位保惠師，使他永遠與你們同在。他就是真理的靈，是世人不能接受的，因為他們既看不見他，也不認識他。你們卻認識他，因他常與你們同在，也要在你們裏面。哈利路亞！左一段嚟多一段，唔好坐低住。我有食物吃，是你們不知道的。我的食物就是要遵行差我來那位的旨意，完成他的工作。各位請坐，請講哈利路亞。呢個唔係天大嘅好消息咩？遵行神嘅旨意就係食物，遵行神嘅旨意就係食物。今日我哋講嘅係使徒行傳中真正推動教會嘅係乜嘢？嗰樣就係對豐厚賞賜嘅渴望，唔單止係死後上天堂，明唔明啊？好多時我哋將死後上天堂同天上嘅財寶混為一談。今日我哋會從經文中見到，好明顯佢哋唔係同一回事嚟㗎。上天堂係賞賜嘅其中一部分，但係並唔係全部。所以我一開始就講明，我哋今日要講嘅係豐厚嘅賞賜，正係等待忠心嘅人。好啦，請大家講忠心。上帝喺度尋找忠心嘅男女，勤奮呢並唔等於係忠心嘅吓，但係忠心嘅人係勤奮嘅。努力工作呢並唔係等於忠心，即使忠心本身係要努力嘅，你嘅事工成功並唔係等於忠心。雖然如果你忠心，你嘅事工就會成功。忠心就係忠心，忠心意思係做老闆叫你做嘅事，即使你唔想咁做，意思就係咁樣啦。意思係我喺度做佢要我做嘅事，即使係尷尬都好啦。我會做佢要我做嘅事，即使我會失去間屋都好啦。我會做佢要我做嘅事，即使有一啲係我配偶或者其他人嘅錯，我都會做佢叫我做嘅，請求寬恕同埋愛佢哋。咁樣做係啱定錯啊？咁樣做係會有回報噶，而呢個回報唔單止係天堂，我哋唔能夠靠自己嘅行為上天堂。今日我會再強調呢點嘅。但係當我哋到咗天堂嘅時候，有啲人會比其他人獲得更大嘅賞賜嘅。事情就係咁樣嘅，大部分基督徒並唔在意，但係你哋會嘅。今日大部分基督徒真係唔會想關注嗰個賞賜嘅，佢哋唔在乎嗰個賞賜，佢哋對嗰個賞賜係唔感興趣嘅，佢哋只係想上天堂。但係當你到咗嗰度，你會非常在意。你哋有啲人到咗嗰度會諗起呢一篇講道，你會話韋柏牧師當時話我唔在乎，而家我在乎啦，真係希望當時我有聽佢嘅話。好啦，賞賜喺度等待點樣嘅人呢吓？大家請講忠心，忠心。耶穌喺佢嘅講道中多次提到呢個賞賜嘅，佢經常稱之為天上的財寶。我諗你哋明白，天上的財寶並唔係指一大堆黃金，亦唔係一堆海盜嘅寶藏，
更唔係一座更大嘅豪宅。天堂唔係多層嘅，你最終會去一個地方。順便一提，呢個用詞係天上的財寶。呢個係以猶太人嘅宇宙論作參考。呢個理論認為天堂有3個層次。天堂嘅第一層係我哋周圍嘅空氣，嗰個係屬靈世界。有邊個知道我喺天堂中咁樣揮動我嘅手臂？明唔明啊？呢個係屬靈世界，佢哋真係相信我哋周圍嘅空氣就係第一層天堂，第二層係充滿星星嘅天空或者外太空，第3層係你想象中嘅天堂，你死後會去嘅地方嚟嘅。Smayam Ba Smayam， 水或諸水之地，上帝寶座所在嘅地方。所以當耶穌話天上有財寶嘅時候，意思唔只係你死後去嘅地方，意思係你而家可得到嘅屬靈財寶。蟲蛀同鏽蝕都唔能夠毀壞嘅。你哋有幾多人知道有啲基督徒比其他基督徒更加蒙恩呢？啱唔啱啊？蟲蛀同埋鏽蝕唔會毀壞恩寵嘅，嗰個係天上嘅財寶嚟嘅。蟲蛀同鏽蝕唔能夠摧毀智慧，嗰個係天上嘅財寶。蟲蛀同鏽蝕唔能夠摧毀恩膏，嗰個係天上嘅財寶嚟嘅。你死後會得到呢啲財寶，但係你哋有幾多人知道呢啲財寶而家亦都可以得到呢？你哋有幾多人想而家接受膏抹呢？舉手睇下。你哋有幾多人想擁有屬靈嘅權柄呢？你哋有幾多人喺為病人禱告嘅時候，希望見到佢哋痊愈呢？你哋有幾多人當別人問你關於聖經嘅問題嘅時候，能夠流暢咁講出嚟呢？即使你冇研究過嗰個問題，我都想有咁樣嘅能力，蟲蛀同鏽蝕都無法毀壞佢。阿門。你無法燒毀佢，無論政府使幾多錢啊，無論乜嘢數目都無法削減你哋喺天上為自己積聚嘅財寶嘅。咁對耶穌嚟講係好重要嘅。好多年之前，我喺神學院嘅時候想效法魏洛德，所以我背誦咗登山寶訓第3章，我花咗好多時間噶啦。我當時諗，當我完成嘅時候，我會好似屬靈嬉皮士一樣。我牢記咗之後，嗰個信息係好着重愛人如己之類嘅嘢嘅，確實係咁樣嘅吓。但係呢啲並唔係我從中真正領悟到嘅。令我奇怪嘅係，冇人談論登山寶訓嘅核心係獲得賞賜啊！耶穌喺當中不斷咁問，我記唔清楚幾多次啦。我背誦嘅時候跳過咗嗰幾行，因為我反覆問，你咁樣做會得到咩賞賜呢？你會得到咩賞賜呢？估下賞賜呢個詞喺登山寶訓裏邊出現咗幾多次啊？7次。7對猶太人嚟講係個重要嘅數字嗎？登山寶訓講嘅全部係關於賞賜。賞賜，好多基督徒會上天堂，有啲人會得到賞賜，有啲就唔會。即使你係上咗天堂，好啦，呢一點好重要。你會發現，當你讀《使徒行傳》見到保羅嘅書信嘅時候，佢哋都渴望得到呢個賞賜驅使，佢哋都相信自己會上天堂。但係呢啲唔係佢哋談論嘅。呢個有時佢哋被稱為冠冕，有時被稱為賞賜，有時被稱為財寶，呢啲都係比喻嚟嘅。但係佢哋都好似象徵一啲貴重嘅嘢，而呢個貴重嘅嘢係贈俾邊啲人嘅咧？吓，忠心，忠心。好啦，如果你有聖經，請打開哥林多前書第3章，我會向你證明。但係呢個係第一個原則，我希望你從呢一個講道中領悟。我哋所相信主耶穌基督同埋受洗嘅人都會上天堂，但係我哋唔係全部人都得到同樣嘅賞賜，明唔明啊？有人會得到30倍，有人60倍，有人100倍。哇，係真定係假嘅呢？好，我哋先讀呢段經文，啟示錄22章，呢個係聖經嘅最後一章，亦都係聖經中最後嘅經文之一嚟嘅。主耶穌基督說：看哪，我必快來，我乜嘢？賞罰在我，要照每個人所行的報應他。佢哋所行嘅，佢哋所行嘅，明唔明啊？哥林多前書3章，如果你有聖經，我相信你已經揭到去嗰度噶啦。哥林多前書3章11節，
好啦，再次強調，唔好將咁樣等同於上天堂，而係等同於賞賜，明唔明啊？保羅寫信俾哥林多教會，亦即係寫俾基督徒，因為那已經立好的根基，就是耶穌基督，此外沒有人能立別的根基。若有人用金銀、寶石、草木和街，甘迺迪牧師指出，請留意或呢個字，佢唔係混合物，佢可能係黃金。你喺人生中做嘅事，佢可能係金銀、寶石、草木或者係禾秸。各人的工程必將顯露，因為那日子要將它顯明，有火把它暴露出來。這火要試煉各人的工程怎樣，人在那根基上所建造的工程，若能保得住，他將要得賞賜；人的工程若被燒了，他將損失。雖然他自己將乜嘢得救，卻要像從火裏經過一樣。你明唔明啊？忠心先至能夠帶嚟賞賜。忠心本身唔係成功，就算你終會成功，我已經講過，忠心唔係辛勤工作，即使佢需要辛勤工作；忠心唔係勤奮，即使你需要勤奮。忠心意思係遵行你主人嘅旨意，將有男有女嚟到主耶穌基督嘅寶座前面，佢哋會話：主啊，睇下我為你建造咗呢座草城。佢會話：我冇叫你做呢樣嘢，啱唔啱？仲會有其他謙卑、勤勞、愛耶穌嘅男女會話：主啊，睇下我一生所做嘅不過係呢一啲磚塊，我為你所做嘅係咁多啫。我咁樣做，因為你叫我做嘅。人子會對佢哋講：呢啲係金磚，請交俾我，做得好好。我哋臨終嘅時候想聽到嘅係乜嘢？請講出嚟。你其實已經知道係乜嘢嘅啦。做得好又良善又乜嘢啊？忠心。做得好又良善又忠心，忠心嘅僕人。阿門。我讚美主。因為我哋能夠聽到佢嘅聲音，唔使猜測。讓我哋再回顧一下，咁就係點解每一個信徒聽到牧羊人嘅聲音係咁重要嘅？我哋唔應該去猜測，啱唔啱？我哋希望聽到神嘅聲音。你能夠聽到神嘅聲音，你能夠聽到佢嘅聲音，你可以讓聖靈引領你。聆聽聖靈嘅時候，有時你會搞亂咗，唔好放喺心上面，冇事嘅。你可以聽到神嘅聲音。你越多咁樣做，就越熟練，你會越忠心。咁對我哋嚟講，真係非常好嘅消息嚟嘅。聆聽聖靈嘅指引會令你忠心，而忠心又會令你聽得更加之清晰。如果你唔忠於主嘅吩咐，就會產生摩擦。你嘅心再唔會對聖靈嘅引導咁敏銳。但係當神話去同嗰個人傾，問佢你係咪為佢祈禱，而你照做咗，你就會開始聽得更清晰。如果你唔去做，你就唔會聽得更加清晰。點解神要向你說話呢？如果你唔打算付諸行動，佢點解要咁做啊？我哋唔想讓聖靈悲傷。我想鼓勵你，如果你睇緊 YouTube， 既然我哋已經講到一半啦，請訂閱啦，真係好好噶。你唔一定咁做嘅，我唔係耶穌，你可以做任何你想做嘅事。但係點解唔做呢？好啦，我越嚟越相信我哋談論嘅賞賜嘅一大部分係權柄，唔單止係現今世界，亦都係喺來世嘅權柄。我好清楚，耶穌唔會獨自統治未來喺地上神嘅國。佢呼召咗亞當同夏娃管理伊甸園。你哋有幾多人知道，在座中會有人喺來世中擁有真正嘅權柄呢？而呢個權柄係基於咩？忠心。我越嚟越相信嗰個今世同埋來世嘅權柄係我哋所談論嘅賞賜中一個
好重要嘅部分，醫治病人嘅權柄。傳福音嘅權柄，明白喺屬靈中發生乜嘢事嘅權柄，斥責魔鬼、趕走污鬼嘅權柄。讚美主。好啦，第二部分，進入神嘅光與承受神嘅光係有分別嘅。呢兩個詞早喺聖經中都有出現，但係進入神嘅光與承受神嘅光係有分別嘅。你哋有幾多人知道？我哋有啲人會進入神嘅光，有啲人會承受神嘅光。哇！承受呢個好明顯係耶穌俾佢嘅門徒嘅信息裏邊非常重要嘅一部分。你哋將承受，我嘅父會將國賜俾你哋，將國賜俾你哋。你點知道有啲光？有公民，亦都有統治者。統治者亦都係公民，但係唔係所有公民都係統治者。我哋先睇睇進入約翰福音3章5節有啲例子嘅，就不能進神的國。我哋探討下，人若不是從水和聖靈生的，就不能進神的國。佢喺度講乜嘢呢？佢喺度講得救，啱唔啱？呢個就係進入。好啦，然後馬太福音話：我告訴你們，你們的義若不勝過法利賽人和文士的義，你們斷不能乜嘢進入神的國。好自然嘅問題係你點樣做到呢？答案係你要成為完美嘅人。跟住嘅問題就係我點樣先能夠成為完美嘅人呢？答案就係透過死亡。呢個就係福音，藉着你嘅洗禮死去同埋重生，成為新造嘅人。嗰個冇罪嘅成為有罪，好使我得稱為乜嘢？義。所以呢個就係福音。佢話：我實在告訴你們，你們若不回轉，變成像小孩子一樣，絕不能乜嘢啊？進天國。再次指向福音，你明白啦嗎？進入意思係死後上天堂，意思係得救。而家講下承受。保羅經常用呢句話：你們必不能承受神的國。佢係向基督徒講嘅。通常係指貪婪同埋唔道德嘅性行為，但係亦都有其他方面，任何偶像崇拜。如果咁樣做，你哋都唔能夠承受神嘅國。耶穌喺馬太福音20章咁樣講，請將聖經揭去馬太福音25章。我哋仔細睇下馬太福音25章，並唔能夠完全證明我要表達嘅觀點，因為山羊要下地獄。但係我仍然希望你睇下佢喺度講乜嘢。馬太福音25章34節，於是王要向他右邊的說：呢啲係綿羊，你們這蒙我父賜福的，可來。請講下一個字，承受。好啦，唔係進入，而係承受。承受那創世以來為你們所預備的國，因為我餓了，你們給我吃；渴了，你們給我喝；我流浪在外，你們留我住；我赤身露體，你們給我穿；我病了，你們看顧我；我在監獄裏，你們來看我。明唔明啊？二人就回答：主啊，我們什麼時候見你餓了，給你吃；渴了，給你喝？什麼時候見你流浪在外，留你住，或是赤身露體，給你穿？又什麼時候見你病了，或是在監獄裏來看你呢？王回答他們說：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做在一個，睇下，所有人都唔理解呢段經文，所有人都以為佢話這些事你們做在一個最小的身上。佢喺第二部分確有咁樣講，但係喺第一部分澄清，佢唔係話這些事你們做在一個最小的身上，佢話這些事你們做在邊個中一個最小嘅身上？我弟兄，佢唔係指所有在獄中嘅人，所有口渴嘅人同埋所有飢餓嘅人。呢節經文嘅上下文係喺獄中嘅門徒，飢餓同埋赤身露體嘅門徒。係啊，我哋基督徒蒙召去愛所有人，甚至我哋嘅仇敵，同埋關懷所有人。但係邊個知我哋對其他門徒應該有一份特別嘅愛呢？喺約翰福音13章，耶穌話：你們若彼此相愛，眾人因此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唔係愛所有人，整個世界唔係啊，係彼此相愛。你哋係咁深切咁彼此相愛，以致眾人都想加入你。
我再強調，我唔係話耶穌冇話要愛所有人，我哋應該愛所有人，甚至我哋嘅仇敵。但係對於其他信徒，應該有一份特別嘅關愛。喺約翰福音15章，佢又話：你們若遵行我的命令，無論向父求什麼，他會賜給你們。然後佢話呢個係我嘅命令，再次強調要彼此相愛。阿門，讚美主。為此，我哋要特別關注喺受迫害國家嘅信徒，嗰啲因為傳福音而入獄嘅信徒，嗰啲在外飢餓但係辛勤耕耘嘅宣教士，喺呢度為上帝作工嘅人，我哋想要為佢哋發聲，幫助佢哋。阿門。因此我哋讚美主。今日講咗好多說話，我諗呢個係預言性嘅信息嚟嘅，所以重點係咁樣做嘅人，佢喺度向列國講說話，佢係話你哋咁樣做嘅國家係必會蒙福。喺咁之前，馬太福音25章，你哋都知道呢個故事啦。有5000銀子，有一個人得到5000銀子，佢將佢變成1萬；有人得到2000銀子，佢將變成4000；有一人得到1000，佢將佢埋喺地裏面。佢被稱為又惡又懶嘅僕人。但係嗰個攞到5000銀子，將佢變成1萬銀子嘅人點樣呢？記唔記得耶穌對佢講乜嘢啊？吓，做得好。佢嘅主人回答話：好，你這又善良又忠心的僕人。又善良有乜嘢啊？忠心，忠心係始終如一嘅。你點樣啊？在少許的事上忠心，我要派你管理許多的事。請注意，佢唔係話我會俾你更多黃金。權威嘅版本係咁樣講嘅：我要派你管理許多的事，進來享受你主人的快樂吧。喺路加福音19章一個非常相似嘅故事版本裏邊，比喻中嗰個人得到咗一定銀子，佢連得相當於100萬元，相當於16至20年嘅工資。一定銀子大約係3個月嘅工資，係咁樣。佢對嗰個將一定銀子變成10定銀子嘅人講乜嘢？記唔記得佢講乜嘢啊？吓，你將得到10個乜嘢？在座嘅學生們，你將得到10座城。而嗰個有5定銀子嘅人，佢得到乜嘢啊？吓，5個乜嘢啊？5個城市。有耳可聽的就應當聽。邊個知道天上嘅賞賜大部分係權柄？權柄唔係影響，明唔明白啊？吓，亦都唔係名氣，亦唔係聲望。你哋有幾多人知道魔鬼唔會向影響屈服噶？魔鬼唔會向名氣屈服，仇敵亦都唔會向聲望、疾病或者地獄屈服嘅。佢哋向乜嘢屈服啊？吓，權柄，權柄。當你信服於權柄嘅時候，你就有權柄；當你信服於權柄嘅時候，你就有權柄。忠心，忠心，阿門，阿門。再多一啲關於忠心嘅係乜嘢意思嘅想法呢？而家呢度邊個想忠心啊？如果我講得夠清楚，相信在座各位都想忠心。呢個就係我對忠心嘅理解。耶穌話：在小事上忠心的，在大事上也忠心。好少基督徒只願意喺小事上忠心，但係呢個正係你點樣喺大事上忠心嘅途徑。忠心就去做，忠心就係按照主人嘅指示做佢嘅事，係佢嘅產業，佢嘅羊，佢嘅牧場，佢嘅世界。阿門。佢想你做佢要你做嘅事，而唔係你想做嘅事。唔好建造虛假嘅草城。阿門。好啦，仲有2點。第一，我哋都想忠心，但係你唔能夠判斷自己嘅忠心。冇人會對住塊鏡話：好啦，你呢個又善良又忠心嘅僕人，啱唔啱？你唔能夠判斷自己嘅忠心㗎。邊個知道我哋有啲人將會企喺榮耀嘅寶座前面，將呢啲事呈到主嘅面前，佢會話：我冇叫你做呢啲事。於是呢，好似沙流過我哋嘅指縫，所有偉大嘅教會同事工，所有偉大嘅企業，好多佢冇叫我哋做嘅偉大嘅事，都會從我哋嘅指縫間流走嘅。
我哋將一無所有，一無所有。有啲人擁有大型教會，佢哋被召去擁有大型教會，為佢哋讚美主。有啲人擁有偉大嘅業務，佢哋蒙召擁有偉大嘅業務，讚美主。但係呢啲係我哋蒙召去做嘅事，佢要我哋做任何事。要明白呢一點，我哋必須聆聽，我哋必須被引領。阿門。我哋必須謙卑。好啦，最後嘅意念，與其問我應該點樣忠心，不如問我可以點樣唔忠心。一個唔忠心嘅人睇起嚟點樣㗎？我會話你知喺自然嘅情況下唔忠心係點嘅。呢個就係基斯弟兄教我嘅。但係辨別唔忠心嘅最佳方法之一，係睇下某人係唔係差嘅聆聽者。我呢一輩子經營過各種生意，管理過好多團隊，亦都管理過幾百名員工。我可以話你知，呢個係100%真嘅。如果某人唔善於聆聽，而你將工作交俾佢，你知道佢一定會做得唔好。你就係知道，你問佢，喂，你能唔能夠將剛才嘅說話重複一次俾我聽啊？然後，好啊，原因係佢哋想按自己嘅方式去做，或者佢哋可能根本唔去做，或者佢哋會拖延落去。呢個就係唔忠心。忠心嘅員工係咁樣嘅，你同佢哋講，佢哋會複述俾你聽，仲會請你再講一次。任何員工喺我講說話嘅時候攞出電話開始寫筆記，呢個就係忠心嘅人啦。佢哋會做得好好嘅，啱唔啱？忠心來自聆聽，佢唔係話好啦神，我會建立一間教會，而係話好啦神，你希望我點樣建立教會，應該向邊個方向，我哋應該點做，或者任何佢呼召你做嘅事。阿門。所以我哋要聆聽神嘅聲音。我認為我哋都明白啦。我想再澄清一下，冇人能夠靠自己嘅行為上天堂，唯有藉住主嘅十架同埋復活，唯有藉住信心同埋恩典。雖然我哋唔係所有人都能夠得到同樣嘅賞賜，而賞賜唔係辛勤工作或者勤奮嘅結果，賞賜係乜嘢？係忠心。好啦，請同我一齊站立。神只想我哋跟隨佢同埋追求佢嘅光，請同我一齊舉起雙手。主，我哋奉耶穌嘅名，感謝你呼召咗我哋。被召嘅人多，被揀選嘅人少，被揀選嘅人都係忠心嘅。教會，請跟住我講，耶穌基督神嘅兒子，我嘅生命屬於你，我嘅一切，我所有嘅，我嘅時間，我嘅努力，但最重要嘅係我嘅心，我嘅眼睛同我嘅耳朵，我渴望你所渴望嘅，我看見你所看見嘅，我聽見你吩咐我做嘅事，我承諾會忠心咁去做。我感謝你主，我哋奉耶穌聖名禱告，阿門。而家願主賜福俾你，保守你；願主用臉光照你，賜恩俾你；願主向你仰臉，賜你平安。奉聖父、聖子、聖靈之名，阿門。多謝你收睇權能時間同埋對我哋嘅支持。喺聖經約翰福音第14章21節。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今日施惠柏牧師嘅信息係
神會回報佢忠心嘅僕人。今日施偉柏牧師俾我哋好重要嘅教導，我哋對神嘅忠心係嚟自聆聽，我哋需要聆聽神，以致我哋知道佢想我哋做啲乜嘢。我哋需要聆聽，我哋需要聖靈嘅帶領，我哋需要謙卑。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對神忠心嘅意思係去做神想我哋做嘅事，唔理有幾艱難。當我哋完成神嘅呼召，當我哋對佢忠心，神就會賞賜我哋。有了我的命令而又遵守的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人，我父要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親自向他顯現。權能時間呢個勵志電視節目，每個星期喺無線電視明珠台播放，逢星期六嘅早上10點鐘，同埋星期日嘅早上8點鐘。你亦都可以喺網上同步收看 My TV Super 或者係 www.hourofpower.org.hk。多謝你收睇，神愛你，下星期喺無線電視明珠台再見。請下星期再次收睇施偉柏牧師要帶俾你盼望嘅信息，權能時間。施偉柏牧師好想聽到你嘅分享，請寫信俾我哋。直至下星期，請記住，讓你嘅盼望而唔係傷痛，嚟塑造你嘅未來。